好，我哋望一望2025年嘅第一條嘅訪題啦。咁呢條題目咧牽涉到指數啦，佢將兩樣嘢考埋咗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會將未知數處理，第二樣嘢就係顯示埋數字。咁冇數字嚟講咧 ，Paper One 成日見得到㗎啦，咁相對簡單。咁有數字點樣做咧係比較複雜嘅，對同學嚟講。咁呢種問法咧，首先我哋淨係 focus 咗喺 X 度先 ，OK， 淨係 focus X 度。咁當拆開個括號嘅時候，咪即係 X 嘅乘入去變咗16 over 翻 X 負15咯 ，OK， 淨係乘入去先。好啦，接住再處理埋呢個嘢啦，就會變咗做上面減下面 ，X 就16減負15，就會 X 就會等於翻31啦。咁所以我哋好容易就判斷到 A 同埋 C 就會係錯，咁得翻 B 同埋 D 咯喎。好啦，接住下一樣嘢就係牽涉埋我哋揾嘅數值啦。咁數值嚟講咧，你話用計數機咪得咯，咁即係8咁樣。咁其實咧正常嚟講係篤唔到嘅，係啦。但係今次咧咁啱又篤得到喎，168384，OK。咁我就知道呢個16384。咁你諗下啦，會唔會 B 嘅答案啦？唔會喎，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D 啦。咁如果真係要做嘅話咧，其實最主要希望同學咧係將佢變翻做2嘅啫。OK，8其實係2嘅3次，然後4係2嘅2次，最主要想變翻呢個形狀。然後又係同頭先一樣啦，2嘅3乘以8就24，再減翻2乘以5係10，所以得出嚟咧就會係變咗2嘅14次啦。